最好嘅朋友係邊個？仆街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Lulu 董嘉怡。今日第一次拍嘢咧，我先嚟做一個熱身先。矮定肥？矮。洗碗定掃地？洗碗。係咁打思噎定係咁打乞嗤？超能力隱形定係讀心？讀心。有好多錢定有好多朋友？有好多朋友。中意主動追人定俾人追？俾人追。一個星期唔可以沖涼定係一個星期唔可以換衫？唔可以沖涼。冇得用手機定冇得煲劇？冇得煲劇。冇得用 filter 定冇得化妝？冇得化妝。同最憎嘅人生活一年定同最中意嘅人分開一年？哇，好難喎。二選一。同中意嘅人分開一年。永遠冇得去旅行定係永遠冇得翻屋企？永遠冇得去旅行。定係永遠冇得翻屋企？哦，你答咗啦，sorry。我答咗啦，做咩？唔好意思。二選一玩完，第二嘅熱身，快問快答。最好嘅朋友係邊個？仆街啦！最好嘅 friend。最憎嘅人係邊個 ？Jason。我以外黐線嘅點可以講㗎？簡單用3個形容詞表達自己嘅性格。太白痴，傻傻地， Okay. 都其實同一個形容嚟。對你人生最重要嘅3樣嘢。屋企人、健康、開心。最中意嘅食物。薯片，好心虛啊！講咗。最中意去旅行嘅地方。咩啊？講3樣啊？哦，好啊，講3樣。唔係講3樣咩？最中意邊有3樣啊？玩嘢啊！閱讀問題有啲難。薯片，咁你俾3樣啦，冇所謂啊。最中意嘅3樣食物。唔記得啦。Next。喂，嚟緊就去到問答環節啦。而家 Lulu 係做緊啲乜嘢㗎？而家我嘅正職係做緊一間 IT 公司，唔係賣衫嘅 IT。So 係好懶呢個 game。呢個 channel 未來嘅規劃係會點樣樣啊？暫時未有好大嘅規劃，希望可以定期出片啦，同埋大家係開心嘅睇得。定期係幾耐出一條啊？我嘅定期就未決定到幾時，咩叫定期？哦，OK， 好。你預計咧？你想咧？可能2-3個禮拜啦。2-3個禮拜一條啊？2個定3個啊？可唔可以講清楚啊？唔好問到咁清楚。哦，好 OK。我想做多啲輕鬆嘅片，等大家開心啲。食飯嘅時候可以睇住條片撈飯。有咩題材你會想拍啊？我暫時都未諗到啊！大家可以喺下面留言講下有啲咩想我拍嘅。YouTube 最大嘅挑戰係咩咧？係諗拍啲乜嘢，因為我腦袋有限。經歷呢10幾年嘅起跌咧，自己有咩感想？覺得自己個人咧沉默咗啦。吓？唔係咩？唔使你反應，你嘅反應少啲喺大家面前表露自己嘅真正嘅諗法啦，我覺得係，同埋都有啲攰啦。工作到而家最開心嘅3件事。其實我係幾開心，以前做 model 嘅時候咧，同成班女仔一齊完成咗個 job，同埋 keep 住都係每日都好忙。嗰陣咧係俾咗一個 target，自己每日要揾幾多錢，可能做3個 job 先可以揾到我心目中嘅 target。咁我幾中意嗰陣嘅自己，嗰陣係好充實同埋好開心，冇乜煩惱咯嗰陣。你係一個偏向好運定係偏向唔好運嘅人？我覺得自己算係好運嘅，即係我唔係話大富大貴任何嘢，識到班好朋友去幫你手嘅人係好難得咯。咁今年睇咗未啊？雞年喺蛇年有咩狀況啊？今年七師傅話雞好啊，叫你哋啊唔係雞嘅人扮雞啊。
如果真係俾你翻去過去，你想翻去邊一刻同改變啲乜嘢？我想翻去細個中學嘅時候，我想努力啲讀書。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有啲咩題材，有啲咩想我拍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面留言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